度咧就係 Sandalwood Winery， 呢個 wine cellar 咧都幾大，因為佢佔地好多，幾十個平方米。入嚟到呢個酒莊都幾靚，呢啲 grape 嗰啲樹，因為陽光普照，30幾度。好多人都嚟呢度買酒就算嚟到，停車場都泊滿晒，一陣間喺度食下 lunch。今日都幾旺。呢度你下邊坐咧就冇咁熱，佢噴晒啲水氣，後邊有幾大個酒莊，我諗後邊就關啲水吹嚟都幾靚，幾多啲嗰啲樹，哇！好似感覺喺法國首都，或者Upper Marly 嗰度。Thank you 啊！哇，幾靚呢度！佢個酒莊都幾大，你睇幾多？不如我哋行返架車度啦，喺度出去啦。唔可以。唔係啊，我影呢4嚿得唔得啊？你幫我影啦。